睇個粉薄到啊！一淋落去啲汁就同啲粉融合埋一齊。今日我哋西游路食一間100年傳承、純手工製作嘅手工河粉，每日賣完就關門，早起的牛啊，才有得吃。Let's go！ 一個牛腩撈粉，再要個油黃撈粉，喺度食。佢呢度真係手工現做啊！睇個粉薄到啊，俾你自己淋上去嘅。我哋先食個牛腩嘅。哇，超香啊！一淋落去啲汁就同啲粉融合埋一齊。好正，真係超級無敵薄，你有冇看一下？佢呢個已經係2片嚟㗎啦，啲醬汁嘅調味又啱啱好，唔會太鹹。佢真係最喜歡這種嗦晒啲汁、黐住晒啲汁嘅一啲粉，好正，好入味啊！牛腩好腍好入味，嚟啊！啲牛腩啊，夾得斷㗎，哇，真係好正！我哋再試下個豉油黃河粉，兩個粉啲醬汁係唔一樣㗎。啱先嗰個係腩汁，呢個係豉油。啲人話咧純米漿整嘅河粉咧，其實係唔透明嘅，係白色嘅。佢呢度用嘅都係純米漿整嘅，但係因為佢太薄啦，佢薄到佢可以透明。你睇睇，食落去好滑，而且真係有好香嘅米味。午飯嘅話，所以2盒剛剛好。我今日好好彩嚟嗰陣時冇乜人，聽講平時咧係排晒長龍㗎，淨係做上午啫，8點做到中午2點，賣晒就冇㗎啦。想食嘅話，真係要早啲過嚟。